大家好，我係 Missilly，歡迎大家嚟到我嘅 channel。今日想同大家講下呢一個加拿大醫科收生咧，高中成績咧究竟係重唔重要嘅？咁其實呢一條問題咧，我諗我教咗咁多年書啦，尤其是因為我通常都係教即係十二年班啦，咁所以咧變咗咧，有好多嘅家長啦，或者係有好多嘅學生咧，都會問過我呢條問題嘅。咁連帶呢一條問題咧，都會有好多咧唔同嘅迷思嘅。譬如話，哦，如果我想讀加拿大嘅醫科，我 high school 係咪要攞到95分或以上啊？或者係話，哦，我 grade nine 其實係咪應該要開始要準備讀醫科啊？或者90分夠唔夠啊？咁譬如我以前做 IB Head 嘅時候，啲人就會問我話，哦，我係咪應該要讀？如果我想即係之後讀醫嘅，我係咪應該要入 IB 啊？IB 會唔會幫到我入醫科啊？或者係我大學係咪又要讀一啲 health science 啊？或者係咪一定要讀一啲某某嘅大學啊？或者係一啲入唔到 McMaster Health Science 係咪世界末日啊？咁樣即係諸如此類啦。咁其實呢一條片咧，我而家拍咧就係唔係教大家咧係點樣去入醫科嘅，咁而係去拆解一個好常見嘅誤解啦，就係講呢一個高中嘅成績咧喺呢一個加拿大嘅醫科嘅路線咧，到底係扮演住一個乜嘢嘅角色嘅？咁你會見到咧，我不斷係咁喺度 emphasize 話係加拿大嘅醫科啦，因為唔同嘅國家有唔同嘅醫科嘅制度啦。咁我而家係講緊話，如果高中嘅成績喺入呢個加拿大嘅醫科，即係加拿大 specifically 嘅路線入面咧，究竟咧係扮演住一個乜嘢嘅角色嘅？咁我頭先就 list 咗好多唔同嘅迷思啦。咁其實點解會有呢一類型嘅迷思咧？咁其實咧我都會總結咗話有幾個我所見到嘅原因啦。咁譬如其中一個原因咧，就係話個制度嘅問題啦。因為其實有好多唔同嘅家長，就算你話哦，我唔係即係可能 Markham Richmond Hill 可能會比較多一啲即係亞洲類型嘅家長啦。但係就算譬如話唔同種即係唔同類型嘅唔同嘅文化嘅家長咧，其實咧都係由唔同嘅地方咧會學到一啲唔同嘅制度嘅。咩意思咧？其實咧喺加拿大啦同埋美國啦，佢哋嘅制度即係話點樣去入醫科咧，其實對比起好多其他嘅國家咧，都係唔一樣嘅。咁譬如好似香港咁樣啦，香港咧就會有呢個 DSE 啦，跟住之後就會入即係直接去申請呢個醫科啦，跟住佢哋就會直接去入讀呢一個醫科嘅。咁其實呢個制度咧都有好多其他嘅地方都係好相似啦。譬如話英國嘅話，佢哋會入 A level 啦，跟住佢會透過 UCAS 咁樣去報，即係話直接去入讀呢個醫科啦。咁譬如話就算中國大陸啊、韓國啊、澳洲啊，即係有好多世界上唔同嘅地方咧，都係咧用呢一個直接入學嘅制度嘅。咁但係喺加拿大包括埋美國啦。佢哋咧就冇乜話呢一即係加拿大，我就直情係唔知道有一家，即係可能我孤陋寡聞啦嚇。咁但係如果你話加拿大嘅話咧，大部分咧都係先由去一個 high school 啦，再讀一個大學嘅本科啦，本科嘅意思即係 undergrad 啦，跟住咧再去呢一個即係報呢個醫學院呢個 MD 嘅 program 啦。咁美國其實大部分都係嘅，咁不過佢有一啲特別嘅學校咧，佢可能會開一個7年嘅直接入讀嘅 program 啦。咁但係我唔係講即係話嗰啲特別啲嘅學校啦，我係講緊話大部分嘅醫學院咧都係由一個 high school 入去一個 undergrad 啦，即係大學嘅 undergrad 啦，跟住然後再咧去報呢個醫學院嘅。咁所以變咗加拿大嚟講嘅話咧，佢哋嘅醫科咧都唔係由 high school 咧去直接去入讀啦，即係同香港、英國啊、韓國啊、澳洲啊、中國啊呢啲地方咧都係唔一樣嘅。咁所以變咗好多人都認為就係話 high school。因為 high school 喺其他地方係直接入去醫科噶嘛，咁就會變咗好多人就會覺得話 high school 對話入去呢一個醫科嘅 impact 就會好大啦。咁由另外一個原因話點解會有所謂我所講嘅迷思咧，就係有好多人將呢個入大學同埋入醫科咧係混為咗一談啦，即係好似我頭先咁樣講啦。因為好多其他地方嘅醫科都係由 high school 直接入去啦，咁但係喺加拿大係先入大學再入醫科啦，咁所以變咗咧有好多人都係即係 confuse 咗啦，咁所以好多人譬如話聽到話某某人攞咗95分，然後去咗譬如話 McMaster Health Science 咁樣啦，咁佢哋就會以為咗哦95分就等於係入醫科啦咁樣，咁但係其實95分咧只係拎到呢一個入大學嘅入場券啦，咁到去大學嘅時候，佢仍然都係要去報呢一個醫科嘅，所以入大學同入醫科其實就唔係同一樣嘢啦，唔可以混為一談嘅。咁又另外一樣嘢咧，就係本身入
有好多家長個文化，就算你話唔一定係話亞洲嘅文化啦，其實有好多嘅文化啦，佢哋都係好集中於喺呢個分數啦。咁當然我都明白嘅，即係喺家長嘅眼中或者喺學生嘅眼中，佢有啲乜嘢先至可以令到佢知道自己做得好定係做得唔好，通常都有個數字喺度睇啦。咁所以好多家長咧，佢哋都好集中喺呢一個分數上面啦。咁佢哋都會聽到話，哦，某某高中嘅學生攞咗95分啊，或者係某某高中嘅學生入咗啲名校啊咁樣。咁所以好多人就會好直接咁樣覺得就係話，哦，如果你 high school 係高分嘅話咧，就等於咧你係一定會入到醫科啦。但係其實中間嗰段路就係話講緊話讀大學嘅時候咧，其實咧仲係有好長嘅路嘅。咁但係咧，有好多人就因為聽到話，哦，有人高分，然後有人可能會入咗去即係某啲學校嘅 life science 或者 health science，就認為就等於 high school 高分就等於咧係好似入醫科咁樣啦。咁所以重點咧，我哋去睇嘅咧就係話 high school 嘅成績咧，主要咧係影響咗話入大學入啲乜嘢嘅大學啦，而唔係話會唔會話真係會入呢一個醫學院嘅。咁所以 high school 嘅成績最主要直接咁影響啲乜嘢咧？譬如話入邊一間大學啦，或者你邊一個 program 啦，有冇 scholarship 啦，或者係你可以有喺幾多嘅唔同嘅大學入面有幾多嘅選擇啦。咁所以咧，喺呢一個情況之下咧，有好多學生就算佢之後去申請醫學院嘅時候，即係話申請 medical school 嘅時候咧，佢嘅高中嘅成績，即係 high school 嘅成績咧，通常咧都唔會係 medical school 嘅評核嘅部分嘅。咁但係咧，有好多人咧就會話，哦，但係其實佢哋仍然都係要照攞去報啦。咁喺咩情況之下咧會攞去報咧？就係因為通常好多嘅醫學院咧都會問翻你話4年內嘅成績啦。咁有啲學生佢未必係話大學畢業之後去報。即係唔係話完成咗大學課程先去報啦？譬如我有啲學生係 second year 嘅時候就已經開始報，或者係 third year 嘅時候就已經開始報啦。咁所以變咗佢哋即係4年內嘅成績嘅話咧，就會包含埋 high school 嗰一年啦。咁但係基本上嗰個 high school 嗰一年嘅成績咧，仍然都係唔會話擺翻落去醫學院嗰個評核嗰度嘅。咁除非你話真係好高分，即係100分咁樣啦。如果唔係嘅話咧，仍然都係最主要睇翻呢個大學嘅時候嘅成績咧，多過去睇翻 high school 嘅時候嘅成績嘅。咁你話好啦，咁 medical school 佢通常都會評核啲乜嘢咧？即係話如果佢要去收生咁，佢會通常會睇啲乜嘢咧？咁通常都會視乎每一間學校，佢哋每一間學校都有唔同嘅 preference 嘅。咁我而家就係講話一啲大路啲嘅啦，譬如話大學嘅 GPA 啦，然後 MCAT 啦、Casper 啦。有 interview 啦，有 reference letter 啦，有啲咩 extracurricular activities 啊，或者係 volunteer 啦。咁譬如有一啲大學比較着重一啲研究嘅經驗啦，或者係工作嘅經驗啦，或者係有啲係個人嘅特質，譬如話佢哋嘅溝通能力啊，佢哋嘅判斷能力啊，或者佢哋嘅抗壓性啊。咁呢啲可能喺 interview 嘅時候會睇到嘅。咁但係基本上如果你話想入醫學院嘅話，我可以話就算去睇啲乜嘢都好啦，你最低嘅門檻，你嘅 GPA 即係大學嘅成績嘅話咧，都要係相對係要最少有一個分數嘅。你就算去基本上大部分加拿大嘅大學，你最少大學 GPA 都要去有相對嘅分數，可能要去到好高都未定嘅。咁所以就算你話哦，可能課外活動好多，然後我義工好多，或者我研究經驗好多啦，其實第一件事佢哋都係睇咗大學嘅 GPA 先嘅。即係你可能話會唔會3.98可能會入多過3.96咁，因為佢哋差唔多，其實就冇乜所謂嘅。咁但係如果你話你連佢最低嘅門檻都入唔到嘅話咧，咁其實咧喺呢一個情況之下咧，你就可以唔需要再諗其他嘅嘢噶啦。咁好啦。咁所以咧，我哋就要睇啦。譬如話高中嘅成績係咪真係重要啦？咁有好多人都會問我呢條問題嘅。咁其實咧，我通常都會答話咧係重要嘅，但係唔係大家想像嗰個方式嘅重要啦。因為我頭先已經講咗話，通常如果你報醫科嘅時候，佢哋都係睇大學嘅 GPA 為先啦。咁所以其實高中嘅成績咧，對呢一個大學嘅 GPA 咧，佢係唔會計落去嘅，所以就變咗唔會話有直接嘅影響啦。咁但係高中嘅成績咧，係有對你大學嘅時候咧有好多嘅間接嘅影響嘅。譬如話佢哋反映咗一啲學習嘅習慣啦，或者係反映咗一啲基礎嘅知識係咪話好紮實啦，或者係點樣去處理呢一個學習嘅壓力啦，或者係佢哋可唔可以獨立咁樣去持續咁樣學習啦。呢一啲高中
去學習嘅一啲 skills 或者係一啲 habits 咧，其實咧都係會帶到落去大學嘅。所以變咗有好多人問我話 high school 重唔重要？我就會話你嘅 high school 嘅分數未必好重要啦，但係你喺 high school 學咗一啲乜嘢，譬如話你去點樣去讀書，你去點樣去學習，呢樣嘢係真係會帶落去大學嘅。因為你去到大學嘅時候就已經太遲㗎啦，因為你就算係9月你大學一年班你入到去嘅時候，你每一日都係喺度計緊你嘅 GPA 嘅，所以你已經冇時間去再學習習慣呢樣嘢，或者係抗壓能力呢樣嘢。你呢樣嘢係應該喺 high school 嘅時候就應該要打咗個底，之後先至會去再大學去發揮翻出嚟嘅。所以點解我話 high school 仍然都係好重要咧？就係 high school 就係俾你去打底，然後令到你大學嘅時候就可以即時喺第一年嘅時候咧就已經可以 perform 到出嚟啦。咁有啲人就會問我話：「咁如果我入一啲名校，我講嘅名校講緊話大學嘅名校啦吓，即係所謂嘅名校啦，係咪真係會代表醫科嘅路係會穩啲咧？」咁其實有好多嘅家長都認為話：「會唔會名校嘅背景係一定會加分嘅？」咁其實咧，通常醫學院咧都唔係好着重話係咪名校或者唔係名校啦。咁當然如果你有一啲學校，佢哋可能所謂嘅即係佢哋相對嘅 training 都會比較好一啲啦，即係佢哋係可能話因為之後都係要考 MCAT 啊，或者去準備 interview 啊，呢一啲可能佢哋嘅 training 就會好一啲啦。但係如果你話我就係為咗去一間名校而去一間名校嘅話咧，咁其實咧都未必話係一個特別係話為咗入呢個醫科咧係會更加穩陣嘅。咁點解咧？因為譬如話，如果有一個學生啦，佢去咗一啲非常之競爭激烈嘅課程啦，但係佢本身個 GPA 唔係咁高嘅話咧，佢可能未必會比另外一個話去另外一間細啲嘅學校啊，或者係未必競爭激烈得咁勁嘅學校而攞到高 GPA 嘅係更加有優勢嘅。譬如話我俾個例子你啦，譬如話有個學生 A 咁計啦，咁佢就本身係一間名氣大啲嘅學校就讀 life science 啦，但係佢 GPA 得3.4，而你有另外一個學生 B，佢喺另外一間學校可能名氣冇咁大嘅，咁然後佢嘅 GPA 有3.9啦。喺呢個情況之下咧，嗰啲 medical school 唔會因為話學生係 A 係讀名校而去忽略咗呢一個0.5嘅 GPA 嘅差距嘅，而且咧3.4嚟講咧都係唔會符合咗好多大部分嘅加拿大嘅醫學院嘅要求嘅。咁你揾到話3.4收嘅話咧，咁都係好少量嘅啫。咁但係大部分嘅醫學院咧都係講緊話，即係可能3.6啊或以上嘅最少。咁另外一樣嘢咧就係，如果你話入名校嘅話咧，我哋教育心理學入面咧有一個叫做 Big Fish Small Pond Effect 啦，就係大魚小池效應啦。基本上就係講緊話咧，有一啲學生啦，佢哋咧如果喺一啲競爭低嘅環境而令到佢哋睇落去好似好勁咁樣咧，係會提升咗佢哋嘅學習嘅自信啦。反而有啲學生咧，佢哋可能係即係喺一啲競爭嘅激烈環境，佢可能本身好勁嘅，但係變咗喺一個咁競爭激烈嘅環境之下咧，佢就會變咗好 average 啦。咁所以變咗佢自信咧就反而會降低嘅。咁喺呢一個方面會點樣去影響一啲學生咧？就係因為好多人可能入去一啲即係好名校，你入得去嗰啲所謂名校名 program 嘅話咧，其實每一個人喺 high school 嘅時候咧，都可能喺班上面咧係最強嗰一批啦。但係去到大學嘅時候咧，因為大家咧都係變咗喺同一個池入面啦，所以變咗就係同一個池入面嘅魚咁樣啦。咁所以咧有一啲學生，即係佢就算頂尖嘅學生啦，佢去到一啲競爭好大嘅學校嘅時候咧，佢未必係最高分嗰個，就會變咗佢能夠維持到佢嘅 GPA 嚟講咧，就會更加有挑戰性啦。咁所以但係你可能會話，唔係個個學生都係一樣嘅，但係確實係，所以咧，呢一個 Big Fish Small Pond 嘅呢一個effect 咧，就唔係話個個學生都會出現啦。咁但係我可以話俾你聽，有好多學生都係同我講過同一個説話嘅。咁另外一方面咧，就係話學生咧去到大學嘅時候咧，點解話競爭能力會即係競爭激烈嘅時候，會令到學生可能會 GPA 冇咁高分咧？因為喺學生去到大學嘅時候，佢可能會面對一啲課程節奏比較快啦，考試難度比較高啦，或者係心理壓力比較大啦。咁所以變咗咧，令到佢哋咧都會能夠維持到佢哋嘅高 GPA 咧，都係比較難啲嘅。所以有好多學生咧都會話，即係唔係睇邊一間學校係最出名啦，而係去睇邊一個環境令到個學生係能夠可以保持一個表現啦，或者係令到佢哋可以持續咁成長嘅。我亦都有好多學生啦，即係而家係讀緊醫科啦，或者牙醫啦，或者一啲醫藥類㗎啦，佢哋最後尾咧去由 high school 到大學咧，都係冇挑選一啲所謂嘅名校嘅，亦都係因為我啱啱之前講嘅原因啦。咁所以你就會話，咁高中真係重要嘅
原因係乜嘢咧？其實咧就唔係一個分數嘅本身啦，而係能力嘅。因為喺高中嚟講，你去鍛鍊，即係去到大學啦，你係需要一啲獨立嘅學習能力啦，你有解決問題嘅能力啦，或者係願意去面對困難嘅態度嘅。你可能會話有 high school 入面有兩種學生都可以係，即係就算有90分都好啦，即係90分或以上都好啦，你都會有兩種學生嘅。而我成日都見到呢兩種學生，一種咧佢哋係真係學習嗰個理解嘅概念啦，佢哋係真係有能力去應付呢啲知識啦，佢哋係真係有呢個獨立嘅思考能力啦，佢哋真係有解答難題，即係 problem solving skills 嘅，咁又係一種嘅學生啦。但係有另外一種學生咧，佢哋都係攞好高分嘅。但係佢哋係靠背啦、靠操卷啦、靠短期嘅補習啦，去攞到一啲高分啦。咁但係佢哋個 foundation 咧係唔穩嘅。咁呢兩種學生啦，最後尾都係可能會攞到高分啦。但係佢哋去到大學嘅時候咧，佢哋個結果咧就可能好唔一樣啦。因為你學生喺 high school 入面，你可以靠記步驟嚟拎分，但係你去到大學嘅時候，好似我話齋啦，內容會好快啦，會好深啦，同埋累積性又越大啦，跟住又需要好多獨立嘅思考啦。咁然後變咗咧，佢哋就可能會即係第二種嘅學生咧，就會對佢哋嚟講就會難好多啦。咁然後對第一種嘅學生嚟講就冇咁難啦。而且大學嘅時候佢哋個課程嘅節奏好快啦，所以好多內容咧都要自己讀啦。好似我以前喺 U of T 嘅時候咧，我哋好出名就講咗一句咧，就話你每一個小時個 lecture 咧，就等於你要3小時嘅自修嘅。所以個學習嘅責任咧，其實係突然間轉移咗個學生嘅身上。所以我頭先講話，你可能有high school 90分啦，但係其實都可能有兩種嘅90分，一種就係佢可能真係有好多自主學習嘅能力啦，又有另外一種就係佢未必話係佢可能係靠背、靠操卷，然後去拎分，咁所以變咗咧喺呢兩種唔同嘅學生去到大學嘅時候，佢哋嘅結果係好唔一樣嘅。咁呢個亦都係我平時點解話咁反對我自己啦嚇，話咁反對一啲先修班嘅原因咧，就係因為先修班嘅學生咧，其實可能好多學生就會話我想去先修而去令到我大學嘅時候會攞得高，sorry high grade 12嘅時候會攞得高分啲，即係佢可能喺 grade 11到 grade 12或者啲 grade 10到 grade 11先修一啲補習社嘅一啲課程，即係學咗先，跟住去到返學嘅時候就會好高分啦咁樣。咁確實係真係會讀完先修嗰啲係會特別高分啲嘅，係真嘅。嗱，即係我唔係幫補習社倒米啦，係真係會高分啲嘅。咁但係咧，同樣地啦，會造就咗第二種嘅學生咧，會比較多嘅。即係如果話先修班，咁所以作為一個教育工作者係啦，educator，我就覺得唔係一個太好嘅。即係如果我教書嘅，我就希望我可以教第一種嘅學生比較多啦，唔係第二種啦，係咪？即係我希望我造成嘅，即係教得出嚟嘅第一種嘅學生，即係話係真係可以有自主學習嘅能力多啲，多過係第二種嗰種啦嚇。咁換句話講咧，有好多學生啦，就算你話係 high school 好高分都好啦，去到大學咧都可以低分嘅。咁反之啦，你可以 high school 低分嘅學生咧，去到大學咧都可以好高分嘅。咁重點咧就係你要大學高分咧，問題就係在於你個 foundation 打得好唔好。嗱，我點解我會咁樣諗咧？就係唔係即係點解我會咁樣講咧？就係因為咧，我以前喺 high school 嘅時候咧，即係我話中規中矩啦。咁我最後尾入咗 U of T 亦都入咗 Waterloo 啦嚇。咁我最後尾揀咗 U of T 嘅。咁然後我入到 U of T 之後咧，我之前都有 share 過，就係話我嗰陣時咧有3個 roommate，我哋4個人一齊咧係俾大學安排咗喺同一個即係宿舍入面住啦。咁我哋4個係同一個 program 嘅。由喺我哋4個入面咧，咁有一個咧就係好高分嘅，即係佢本身係可能90幾分，然後即係 high 90s。由我以前嗰個年代 high 90s 係好難拎嘅。咁然後之後我喺4個入面咧，我 high school 係最低分嘅。咁但係最後尾我哋入完大學，我哋讀同樣嘅 program 啦，然後我哋最後尾大學畢業嘅時候咧，我係4個入面最高分嘅一個啦，同埋我3個 roommate 入面最後尾3個都係 drop 咗我哋嗰個 program 嘅。咁所以變咗咧，即係你就算 high school 高分同埋大學最後尾個結果咧，兩個係唔係成正比嘅。所以變咗，如果我哋真係話去諗一個醫科嘅態度，因為醫科喺加拿大係真係靠大學嘅performance，唔係靠 high school 嘅 performance 啦。咁所以如果我哋要大學嘅 performance 做得好嘅話咧，我哋就真係要將個底打得好，將個 skills 打得好，唔係去諗話究竟我 high school 高唔高分。咁好啦，你就會話咁 high school 嘅學生，你咁樣講到好似 high school 冇用咁樣，咁你覺得 high school 嘅學生而家係應該要做啲乜嘢咧？咁如果你問翻我作為一個 educator 嘅話，我就會話 high school 嘅時候咧，就唔好去着重太多嘅
分數，唔好話究竟我今日要攞幾多分，或者係我夠唔夠分入大學咁樣啦。喺加拿大基本上唔夠分入大學係難嘅，OK？咁但係你應該係問一啲咧，就係譬如話我究竟就算我高分都好啦，我究竟我係咪真係理解呢一個課堂嘅內容咧？我如果冇答案嘅話，我可唔可以解釋到翻出嚟個 concept 咧？然後我知唔知道我自己唔明啲乜嘢，或者我知唔知道自己明啲乜嘢咧？或者我有冇一啲固定嘅溫習嘅習慣咧？或者如果我有好多科一齊考試，好多科一齊有好多功課嘅，我可唔可以 manage 晒咁多嘢咧？或者係如果我做一啲 assignment 啊，或者考試嘅時候，我本身有樣嘢係錯嘅，而我錯咗第一，我可唔可以揾到個錯誤？然後第二，我可唔可以揾到個原因點解我會錯咧？然後另外一樣嘢就係，如果我喺好大壓力嘅情況之下，我可唔可以再將我嘅 performance 可以維持到好穩定咧？嗱，呢一啲全部都係咧，我覺得喺 high school 嘅時候咧，係應該要發展嘅 skills 多過係諗緊話我究竟係高唔高分嘅。咁所以變咗咧，你話high school 係咪冇用咧？又唔係真係冇用嘅，佢係俾咗個環境去發展呢一啲嘅 skills 啦。咁又去到大學嘅時候咧，就真係話打仗啦，真係話要去 make sure 你 day one 嘅時候就已經咧去發揮晒我頭先所講嘅 skills 啦。咁好啦，然後有一個 bonus 嘅問題啦。咁除咗講話醫科之外咧，咁我有一條 bonus 嘅問題就係有好多人咧，即係好多學生啦，包括係學生啦、家長啦咁樣咧，佢哋咧入唔到 McMaster 嘅 Health Science 咧，如果佢哋想讀醫科啦，咁佢哋都會覺得好似世界末日咁樣嘅。咁其實咧就唔係世界末日啦，咁當然即係唔係啦，係咪？咁但係咧，點解有好多人會覺得佢話好似入唔到 McMaster Health Science 咁樣就好似世界末日咧？咁確實咧，McMaster Health Science 呢個 program 咧，佢入醫科嘅入學率，即係話入到 McMaster Health Science 呢個大學嘅 program，最後尾佢哋入到醫學院，即係 medical school 嘅學生咧嘅入學率咧係全加拿大咧係最高嘅。咁點解咧？因為其實佢本身個收生就少啦，所以你計 percentage 嚟講咧，你入多一個咧個 percentage 都會計到好大嘅。咁但係本身咧入呢個 McMaster Health Science 嘅時候，佢已經設計到佢哋嗰個收生咧係入學嘅時候，其實啲學生咧就已經有我所謂之前講嗰啲能力啦，嗰堆啦，所以變咗佢入咗去 McMaster Health Science，雖然佢本身個 program 都好，但係其實只係一個錦上添花啦，即係佢只不過係本身啲學生已經有能力，然後再加埋個 program training，咁就會變咗啲學生就會入呢個醫學院嘅入學率會比較高啦。咁但係就算你話入到啲學生咧，都未必最後尾佢哋會做一啲醫學類嘅工作啦。譬如話我有學生係真係入咗 McMaster Health Science 之後係唔中意，最後尾佢畢咗業之後係冇做一啲醫學類嘅工作啦。咁我亦都有好多學生咧，最後尾佢哋去咗其他嘅學校啦，但係我都覺得佢哋係有所謂我頭先講嗰啲能力啦，佢仍然最後尾咧都係入醫科啦，入pharmacy 啦，或者係入 dentistry 啦，即係呢一啲醫學類嘅工作嘅。咁所以咧入唔到 McMaster Health Science 咧都唔係世界末日嘅，你仍然都係可以去其他嘅大學嘅理科類型啦嚇，然後咧去做翻同一個 pathway，仍然咧都可以嘗試咧去報醫科。咁當然你 make sure 你要自己係有翻我頭先所講嘅能力啦，咁所以變咗咧喺醫科呢一條路入面咧，基本上如果你問我嘅話咧，好似我啱啱一開始嗰條問題就係講緊話加拿大醫科收生高中嘅成績究竟係重唔重要啦？咁我可以答俾你咧，就係唔重要，因為佢係唔會由一張高中嘅成績表去決定啦。咁但係你話喺乜嘢方面喺 high school 係有入面去 support 你嘅作用咧？就係話講緊一啲長期嘅學習能力啦。基礎嘅知識啦、抗壓嘅能力啦，同埋點樣去學習啦，learn how to learn。而係呢樣嘢咧，係喺高中嗰度咧，就係即係 high school 嘅時候咧，就應該去打個底，而去令到去大學嘅時候咧，可以 perform 得到嘅。咁今日咧，希望大家中意啦，然後希望亦都可以答到大家嘅問題啦。如果大家咧中意嘅話咧，都可以幫忙 like、share、comment 同埋 subscribe 啦。然後多謝大家收睇，拜拜。